創世記6章9至13節。喺地上，主就只喜歡挪亞。挪亞係一個正直人，喺當時佢係一個完全無可指責嘅人，因為佢與上帝同行。挪亞嘅後代係咁樣嘅，挪亞生咗3個仔，佢哋就係閃、含、雅弗。嗰陣時，上帝眼裏面嘅世界係非常敗壞，充滿暴行。上帝睇見人類已經徹底敗壞，到處都係佢哋嘅喪德敗行。上帝就對挪亞講：人類嘅結局到啦，因為佢哋惡貫滿盈，所以我要將佢哋同大地一齊毀滅。小朋友，考考你啊，請你形容一下挪亞時代嘅世界究竟係點樣嘅呢？唉，究竟神對復活節嘅計劃係咪就只有絕望呢？當然唔係啦。亞當同埋夏娃遠離神，但係神從來冇遠離佢哋。不過罪真係毀壞咗人嘅心，亦都毀壞咗佢哋嘅仔仔女女嘅心啊！到咗挪亞嘅時代，人甚至中意犯罪添啊！神就警告世人要以洪水遮掩世界，同時神亦都為人做咗一艘超大嘅救生船，好想去拯救願意悔改嘅人啊！而家就同屋企人分享一下，你覺得今日嘅世界有啲乜嘢罪惡呢？點解人會犯呢啲罪嘅呢？今日你願意成為一個跟隨基督遠離罪惡嘅人嗎？你覺得自己可以從乜嘢地方開始做起呢？分享完之後，我哋一齊禱告，求主賜我哋智慧去分辨善惡，賜我哋勝過善惡嘅誘惑，作一個跟隨基督嘅門徒。今個禮拜我哋會以禁食做練習，學習忍耐同埋控制自己。的確好多罪惡嘅發生，其實都係因為我哋冇好好控制自己，就好似自己嬲就出手打人，要發屎。今個禮拜我哋一齊禁食一種你好中意卻又唔係好健康嘅食物或者飲品作為練習。而家就同屋企人分享一下你今日嘅練習結果啊！